咁我哋成個 topic 好幾條片咧都係講呢個嘅 average 平均值。咁 average 呢隻字喺日常生活嘅用法咧，通常都係講緊例如兩個數4同10嘅 average 就係4加10除2，即係7。咁但係喺數學上又或者喺統計學上啦，average 平均值呢隻字係一個更加闊嘅意思嘅。咁佢就係泛指一啲攞嚟量度一 set data 嘅 central tendency 集中趨勢嘅一啲數。咁但係乜嘢係 central tendency 集中趨勢呢？個意思咧就即係例如有一 set data 100個數咁樣啦。咁呢100個數嘅數值傾向集中喺邊個數值度呢？咁呢個咧就係個 central tendency 集中趨勢。而我哋頭先所講嘅兩個數加埋除2咧，就係其中一款攞嚟量度 central tendency 嘅 average，亦都即係我哋今次嘅主題啦。arithmetic mean 算術平均數。咁所以今次要講嘅 arithmetic mean 咧，都算係一啲常識啦。就算未學過咧，你都應該知係乜嘢嚟嘅。咁而一個正式少少嘅定義咧，就係你數據嘅總和除翻你有幾多嘅數據。例如啦，呢5個數嘅 arithmetic mean 咧，就會等於呢5個數加埋，然後除翻呢度幾多個數，1、2、3、4、5，咁所以就係除5啦。亦都即係呢5個數嘅 arithmetic mean 咧，等於9.8啦。嚟多條簡單嘅例子啦。如果而家同你講有7個數，佢哋嘅 arithmetic mean 咧就等於10.4，咁就想問啦，呢7個數加埋等於幾多呢？咁就睇翻上面呢一條式啦。我哋而家知道咗個 mean 噶嘛，係10.4俾咗嘅，亦都知道咧係計緊7個數嘅 mean，所以呢個分母就係7啦。於是我哋要計呢7個數加埋係幾多呢？好簡單啫，就將個 mean 即係10.4乘翻咗幾多個數，即係乘7，咁所以就會等於72.8啦。好啦。簡介咧就係咁多啦，跟住我哋就會做4條例子，睇下呢個關於 arithmetic mean 算術平均數一啲難少少嘅 concept。第一條啦，咁就俾5個數你啦，2334x，x 就唔知咩數，咁但係就俾咗你咧呢5個數嘅 arithmetic mean 就係2，咁就想你揾 x 嘅數值。呢條就一啲都唔難啦，只不過用翻個定義，然後 set 條 equation 出嚟，再 solve 咗佢揾個 x 出嚟，咁就即係呢5個數加埋除5咧就會等於2。就即係呢5個數加埋係等於10啦，跟住再將呢啲數調晒過去，咁你就會計到 x 咧係等於-2。呢一題冇難度啦，跟住睇第二題啦。今次就俾咗你兩 set 數，就叫做 set A set B 啦。set A 咧就有6個數，呢6個數嘅 mean 就係21，set B 就7個數，呢7個數嘅 mean 就15，咁就想你揾啦呢度所有數嘅 mean 啊。咁我諗咧，有啲人見到啲咁樣嘅題目就會好有衝動，將兩 set 數嘅 mean 加埋除2，就當係個答案啦。記住咁樣做係大錯特錯嘅。咁我哋就試下翻去 arithmetic mean 嘅定義先，亦都即係呢一個啦。mean 咧就等於所有 data 加埋除翻總共有幾多個 data。咁所以如果你要揾呢度所有數嘅 mean 咧，就即係要揾呢度 set A set B 加埋咁多個數嘅總數，除翻呢度總共有幾多粒數。咁 set A set B 總共有幾多粒數就一眼都睇得出啦，就係6加7，即係13。咁而要揾呢度所有數嘅總數咧，亦都即係揾 set A 嘅總數，再揾埋 set B 嘅總數，兩個加埋。咁呢一層亦都唔難揾啦，因為 set A 同 set B 嘅 mean 咧，我哋都有嘅。所以分子呢一度咧 ，sum of A 就即係 mean 乘翻幾多個 data 6，sum of B 都係啦 ，mean 乘翻幾多個 data 7。之後多篤機拎3位有效數字，就會計到係17.8啦。好啦，睇翻一開始呢兩 set 數各自嘅 mean 係21同15啊嘛，加埋除2咧就會等於18，咁好明顯同17.8唔同啦。咁所以叫你計兩 set 數嘅 mean 嘅時候咧，就唔可以將佢哋各自嘅 mean 加埋除2，咁樣係錯嘅。咁第二題就係咁多啦，跟住睇第三題。呢一題個情況就有少少複雜，咁所以就用廣東話寫出嚟啦。咁就咁嘅，一班40人啦。咁喺某次測驗，老師就話今次測驗嘅平均分係72分。咁但係後來就發覺咧，原來計漏咗個同學喎。咁計翻之後嘅平均分就由72變咗做72.5。咁而家就想問啦，俾人計漏嗰個同學嘅分數係幾多呢？呢一題咧就可能有少少複雜啦。咁但係只要你搞清楚 arithmetic mean 嘅定義咧，一步一步嚟做就一啲都唔難嘅。首先啦，呢個72分咧係計漏咗一個人噶嘛，咁即係佢係計緊另外39個人嘅平均分，咁所以呢39個人嘅分數總和咧就會等於佢哋嘅平均分72乘翻個人數，即係39，咁就會等於208啦。然後啦，我哋知道計翻俾人計漏嗰個同學之後個分數咧，個平均分就變咗做72.5啊嘛，咁即係呢40個人嘅平均分係72.5。
用翻個定義呢，就即係40個人嘅分數總和除40等於72.5。咁而呢40個同學嘅分數總和呢，其實即係另外嗰39個同學再加翻剩翻低俾人計漏嗰個同學，我用 Y 去表示啦。咁另外嗰39個同學嘅分數總和你就啱啱計咗啦，等於2808。咁所以而家呢度呢，就只不過係一條好簡單嘅 equation， 而你 solve 完之後就計到 Y 等於92，即係話俾人計漏嗰個同學嘅分數呢，就係92分。好啦，又完咗第三題啦，跟住去到第4題，最後一題。咁話說有時啲 data 咧就未必一個個咁出現嘅，即係唔會話晒俾你聽每一個 data 嘅實際數值，而係可能將啲 data 分成一組組，再話俾你聽每一組咧有幾多嘅 data。例如望望呢度嘅 table 啦，咁如果你有睇到 statistical diagrams 嗰段嘅 histogram 又或者 frequency polygon 嘅話咧，就應該對呢一 set data 有啲印象啦。咁呢度講緊嘅咧就係一班人嘅身高啊，咁睇睇呢一度啦，我哋就將啲身高咧每5 cm 分為一組。咁就由151至155去到176至180，總共6組嘅。咁而第二個嘅 column class mark 組終點呢，之前都學過噶啦，就即係每一個嘅 interval 前後加埋除2，中間嗰點啊。例如呢個153就係151加155除2啦。跟住最後呢個 column frequency 頻數呢，就即係話有幾多個 data 係屬於呢一組啊。例如而家呢度個3字呢，就即係話有3個人嘅身高係隸屬於151至155 cm 呢個組別嘅。好啦，咁搞清楚個 table 係講緊啲乜嘢啦。咁依家想問嘅呢，就係呢一 set data 咁大班人嘅平均身高係幾多呢？咁我哋都係用翻個定義啦，就係咁多個人嘅身高加埋一齊除翻有幾多個人。咁有幾多個人就好容易揾啫。咁就係呢度咁多個嘅 frequency 加埋。咁但係問題係我哋點樣揾呢一班人嘅身高總和呢？我哋又唔知道每一個人嘅身高係幾多。咁喺呢個情況呢，我哋無可避免需要少少嘅 approximation 啦。要做嘅呢，就係我哋嘗試睇下每一個組別嘅身高總和，咁我哋就會假設，記住係假設咋，呢一個 class mark 組終點呢，就係嗰個組別嘅 arithmetic mean。換句話講，即係我哋假設呢3個人嘅平均身高就係153，呢5個人嘅平均身高呢，就係158，呢11個人嘅平均身高呢，就係163，如此類推啦。咁而我哋有咗呢個假設之後呢，就可以大約推算到每一個組別嘅身高總和啦。咁就係將個 class mark組終點乘翻個 frequency， 然後我哋再將呢6組各自嘅身高總和加埋一齊呢，咁就大約推算到所有人嘅身高總和啦。咁就等於6828。咁所以我哋最後想揾嘅呢一班人嘅平均身高呢，就等於6828除翻個總人數，即係呢6個數加埋。然後你篤一篤機呢，就大約會計到166.5 cm 啦。我就拎咗小數點後一個位。好啦，咁我再強調多次啦。呢個166.5 cm 咧就只不過係一個推算嚟嘅啫，因為我哋假設咗咧每一組嘅平均身高咧係等於佢哋嘅組終點 class mark。咁但係個實際情況可以唔係噶嘛，即係例如呢3個人嘅身高嘅平均身高可能係152，就唔係153，咁但係我哋唔知啦，咁所以就拎咗個組終點就當係個 arithmetic mean 啦。好啦，4條例子都講晒啦，咁你都見到啦，arithmetic mean 嘅定義好簡單嘅啫，咁但係個玩法就可以好多嘅。咁但係無論點玩都好啦，其實玩嚟玩去都係翻返去個定義度嘅啫。咁所以只要搞清楚個定義呢，就應該唔係太難嘅。好啦，今次就講到呢一度啦。